D 卡，陳豬住 D 卡，泰國人追住啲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我係阿達衰仔。你今日咧係突然間無啦啦去完唐人街之後咧，就諗下啊，嚟唔嚟睇呢一個 Squid Game 嘅宣傳活動啦？我哋而家就等緊佢喺度跳繩啊，係啊，好繼續睇。มาแล้ว點解佢個樣先？มาแล้ว但係我唔中意佢呢個三個色，我中意黃色啊。มาแล้ว呢爽款啊，好 itch 啊，好妒忌啊！嚟啊撩啊，快啲啊！唉嚟啦！我都要飛到過嚟啊！喂，點走哎呀，跳咧！好好玩啊！未試過玩咁大條繩。喂，唔係正啊，一班人玩先過癮啊！係會唔會跌咪鬼咗一班人？喺人玩我多啦，你點解唔係？即係佢咁長啊嘛。係啊但係佢都要就翻個位。係啊，但係ทุกคนต้องจำ自己จำ一齊กัน啊嘛。但係其實都幾危險㗎。係啊，有少少危險嘅係，一掃就掃冧晒你班友啊！今次陣容鼎盛喎，頭先第一次試，而家今次第二次陣容鼎盛，睇下會唔會跌啦嚇？喂，但係佢都要 set 嗰個位咧，人哋咧係真係企邊度先至 lift 來，先至搞得掂，唔會跌咯，先跳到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佢係俾拍七寸，即係俾啲市民都會玩㗎，所以咧佢哋真係要試得好清楚嗰個位嗬。哎呦，มาแล้ว你得唔得？掂唔掂？哎！喂，跟住佢呢度仲有戲睇喎，哇幾過癮喎！大家坐晒喺呢度，係啊，好古早咁啊，坐晒喺地下咁樣睇電影。喂，原來啱啱咧，我哋發現咗喺呢個大千秋附近咧，首程查附近咧，其實本來我哋係諗住嚟睇呢個 Netflix 嗰個 Squid Game 嗰兩個衰鬼啫嘛，其實係。但係跟住之後咧，原來佢話由今日開始咧，就至到星期日29號咧，今日26啦，26、27、28、29咧，即係至到星期日咧，就有一個嘅市集仔，哇！真係好多嘢食。頭先我立到咧，係好多嘢食，係仲係吸引，仲有好多舊式嘅嘢食先係正啊！呢啲先係古早市集咯，好正，帶大家睇下有咩食先啊！好緊張我都好耐，係啊，真係好耐未見過啲咁正啊！係啊，拜！我咧嚟到頭一檔就送我炸蟲啊，跟住就有卡龍治啊。嗱，咁你 order 咗之後咧，咁你呢度咧就係自己任添嘅，又係。好想試下。想試下呢個？哇！燒到熱冚冚咁喎，呢度好勁喎！哇！真係燒雞翼啊！因為佢好多款嘅喎，有雞腳啊，成嚿雞翼啊，成嚿雞咁有喎。啊！哇！啱啱燒起嗰啲雞翼幾正。碗身啊，炒碗身，炒粉絲啊，50克。喂，呢個過癮喎！整緊喎而家。哇，好香啊！聞到。喂，佢好鬼多款嘅喎，睇下，係咪啊？有呢個醬添喎，係榛子醬咯，花生醬39匹正路啊！喂，呢個咩水？
但係水咖啡係嗰樣，咖啡係呢啲。啲 coffee 喺呢個摩入邊啊！係啊係啊。喂，幾得意喎！喂，試下，橫掂我哋未飲 coffee 咁樣。仲有臭鬼啊，有涼粉添喎，係咯。臭鬼定係 coffee 嚟㗎？ coffee。有嘅好多樣嘅。哇！呢啲好似真嘅奶咁喎。係啊，nấm sot。係咯，唔係假嗰啲喎，堅係喎。呢啲咁傳統嘅咖啡，又係第一次飲。我睇過寫過好多好味嘅。係咯，你試下喂。好味。好正啊！有兩支桶，因為咧我有啲唔係好舒服，所以咧我要冇所謂啊，佢 separate 啊。係啊。佢好特別啊！好好啡。佢個咖啡咧有啲好似朱古力味嘅感覺，係咪啊？係轉波係咖啡。朱古力嘅感覺，跟住咧，係啊。或者因為咧，佢個奶咧係真係好好味，好新鮮嘅奶。哇！呢個真係大推，呢個大推。呢個ยี่ห้อนะ。呢個必飲啊！如果中意飲 coffee， 呢個必飲，好正。呢個味係好少飲到呢一個味啊，係好好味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檔啦。跟住隔離就賣乾麵49匹咋，豬肉丸咯乾麵，有燒三文魚，又係呢一間煎包喎，好多度都有啊！呢一間煎包，咁多人嘅好似。哦，係㗎，啡。喂，其實呢一味嘢咧，我哋就叫做炸番薯咁樣啦，但係你哋會叫做咩咧？契豆，係啊。就咁叫契豆啊？係啊，唔使湯啊。契豆咯。就咁卡諗契豆。係啊，ทำมาจาก波最多啊嘛，สีม่วง。但係契豆咪就係蛋咯。蛋咯，ก็ลูกไร้蛋啊嘛，契豆咧กลมๆ嚟㗎。要 S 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หน้าม่วง嚟ดูดิ。係，นู่น嗱有พี่เขา。嗱，平時咧我哋就少食呢味嘢嘅，但係咧我覺得佢呢一個咧整得好乾淨，同埋咧好有黑，同埋你睇下佢個油先啦，佢個油唔係黑晒咁樣咧，即係證明啲油新鮮咧，炸出嚟唔會有一陣油益味，正。3個 size， 30、40、50，嗱，而家試下好唔好味啦。好熱啊！哇！你今日好快諗到決定食呢一個喎，真係好熱啊！哎呀，好熱係咪啊？好唔好味啊？等一等先啊！喂，我初初以為咧吉落去咧係好軟腍腍啦，原來唔係喎，係好似好硬身咁樣嘅喎。哇！好熱啊喂！哇！超熱！佢係咧外面勁脆咧，跟住裏面咧好似 Monty 嘅感覺，好好味。Hello Mark 啊，好好味！我真係未見過佢炸到咁靚㗎，呢個靚我先食㗎咋，係啊。係一個愛佢啦，好見啊嘛。好真材實料啊！裏邊係，裏邊好真材實料，唔會空心喎，好好味啊！大推呢個大推。係20พี่เขายำให้。嗱呢個任碌千啊，呢啲都正我覺得係啊，呢度所有嘅檔都好正，自家製seafood sauce 啦，海鮮醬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任碌千，任魚蛋就係咁樣做出嚟噶啦。呢個20匹1串，你中意幾多串咧？你咪話俾佢聽咯。哇，大佬呢個炸腸，跟住加嗰個炸蒜喎，呢下嘢真係堅重口味啊！呢下。
啲泰國人最中意食啦。喂，呢個魷魚正啊！呢個燒魷魚又唔算貴喎，個價錢 OK。我哋中意食呢一隻咯，嗬。係啊，我哋通常會食呢一隻魚咯，好好味，好腍嘅呢一隻。炭燒㗎，細細鋪都係用。係咁樣整到個魷魚咧扁扁咁啊，好腍身，好正。佢好似個糯米飯咧，跟住蘸嗰啲蛋咧，跟住攞去燒咯，哇！好正啊呢個炭燒啊，仲要係。喂，呢度又有啲蟹膏喎燒，但係呢個燒到熱烘烘好正咯，就加埋落呢一個度食咯。嗰度仲有燒蟹仔啊！大佬你睇下熱烘烘咁樣就好吸引咯。跟住就係呢啲燒蟹仔啊！哇！呢啲串燒一睇就知係大串燒同埋靚啲嘅，所以都係貴少少嘅。仲有 rib 都有，燒魷魚都有新鮮。哇！都有真係好多檔喎，嗬！可以再繼續睇下有咩？哇！呢檔正嘢。喂，大佬又係呢個煎魚春啊！好 Q 香啊呢個，但係炸得幾勁啊嚇！煎咗出嚟就係咁樣咯。好吸引啊，50啊！哇！睇狗狗流晒口水啊！即刻，哇！睇下哥仔炒呢個劈泰啊！60、50、80都有，睇下視乎你要咩料嘅啫，係啦。啊，又係呢一個糖葱餅啊！我就叫糖葱餅啊，豬叫個咩啊你？洗米。洗米咯，頭髮個頭髮洗米係咪啊？洗米。洗米。呢一邊ใบเตย。成個名，成個ชื่อ叫咩？成個。โรตี洗米。โรตี洗米。係。OK。呢啲。大家應該都食過啦，係咪啊？話買好多喎啲人。喂，阿爹，呢個叫做咩咧？其實ข้าวเกรียบว่าว烤夾wow，ว่าว哇！呢個泰式烤房餅咯，就係叫做呢個我成個我個頭咁鬼大啊，好勁啊呢一個。嗱，又係呢啲椰子餅啦，跟住就都有龍眼冰咁嘅呢一檔。嗱，呢度都有 jellyfish 海蜇啊！รับได้เลยครับพี่ร้อนๆเลย 哇！跟住就係呢一個煎蠔餅啊，都幾好買。頭先見到好多人買啊呢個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個粉絲蝦煲啊，呢度。喂，唔係啊，我覺得人哋呢度啲拖嘢咧都特別正啲啊，特別香啲啊。係啊，好薄咁樣㗎，拖到，即係炸到咧好香同埋皮薄嗰隻咧。哇頂！真係點食啊，大佬？卡龍科，會約啊，硬硬約埋。而家係咪？哇！你睇下佢真係咁樣喺度批嗰個芋頭㗎，好有黑啊呢啲。哇！呢個正啊！啱啱嚟料啊！呢一批，哎呀，仲有粟米，跟住咧，係啊，去 check 下熟未啊！哇，好多料啊，好多料啊！嗰個卡龍曲入邊嗬，喂，一陣買我哋，哇，好靚啊，整得。ได้นะจ๊ะเลือกหน้าเลือกไส้ก่อนได้จ้าpancake 檔，仲有咧吸引小朋友嘅卡通都有嘅，腸仔啊小朋友最中意。
哇！原來頭先個高灣隔離咧，仲有俾啲僆仔上滑梯、吹氣上滑梯啊，好正啊呢度！嗱，喂，呢度一辣咧都有好多車檔賣嘢食、賣嘢飲。會有 pancake 啊！喂，我整爆咗啲僆仔冇得玩啊你！你做咩？同佢哋增加嗰個危險程度啊，定增加樂趣啊？咁幫佢哋。我呢啲有好似雞絲乾麵咁樣咯，烤谷都有過癮喎。行嚟呢邊，咦？呢邊仲有喎，有啲咩係賣？火嘅。哦，賣下花生，跟住咧冇乜呢邊靜啲喎，喂。一ขึ้นมาแล้ว 哇！嗰度搞咩？喂，燒咩啊？等我睇下先，去咩放火啊？大佬，喂，大佬，黐線點食啊？大佬啊，豬！แต่ว่ายี่ไก่好出名喎，แต่ว่า我冇食。個雞好出名。哇！但係點解燒到咁啊？燒到乾晒喎！你睇下，唔係好乾身啊！呢個真係唔食得，大佬黑晒啊！大佬呢個。但係都好多人買嘅其實。喂，呢味嘢都有，我以前好中意食，裏邊咧係烤鳥嚟嘅，甜甜地咁樣咯。但係佢唔係炭燒咧，我就麻麻地。我中意佢即場炭燒嘅，以前係。喂，呢邊又係炸蟲啊！呢個就係咩 ice cream 啊？呢個。佢好多味喎 ，riceberry 啦 ，red sticky rice 咁咯，即係黑糯米，跟住木瓜啦，跟住椰子，跟住 strawberry 咁樣咯。佢就係話冇糖分喺裏邊嘅咁樣咯。有得俾人坐喎。係啊，依個係ขนมจีน。ขนมจีน係咪我哋食嗰檔嚟㗎？係啊係啊。嗯。幾正喎！呢度碌葱啊、激桂啊、菊花茶都有喎，橙汁我諗咁慘嘅喂，橙冰咁。啲阿姐阿叔中意飲呢啲懷舊冰。呢個卡龍蛋係咪啊？卡龍蛋。我就賣泰式奶茶同埋 roadie 咁樣咯嚇。第一檔 roadie 喎呢度，係咯，可能冇乜人知啊，好靜喎。哇！有雞蛋。仲有燒牛喎，阿爹最中意嘅燒牛啊，係咪啊？都話佢中意食。ราคาเดียวกัน。因為佢仲有埋牛丸添啊，有埋牛丸添。喂，掂唔掂啊個牛？好味。好味啊！硬唔硬啊啲牛？少少，好少。係牛嗰個味啊嘛。有好牛味係咪啊？哇，好味喎呢個！係啊，12萬。正喎，係真係都幾有牛味喎。唔錯，醃得幾好啊嗬！佢又唔會超級鹹喎嗬。好味啊！喂，佢有埋烤鳥啊嘛，佢有埋糯米飯，但我哋冇嗌。喂，呢一個市集咧，我真係爆多嘢中意食啊，係嗬，因為佢係好古早咧。跟住同埋係，我感覺唔同其他夜市啊，又真係嗬，但係好可惜啦，得嗰幾日咋。係啊。幾多錢一串啊？12萬一條。12我都 OK， 如果以牛嚟講都 OK 啦，我12匹，收你20匹，收12匹，真係好正。呢個碌錢。係牛丸啊喂，好唔好味牛丸？牛丸有筋啊powder多啲。哎呀，喂，牛丸掂唔掂？牛丸啊！我如果牛丸唔掂啊，唔好叫牛丸啊，好多粉啊，唔好食啊，直情，唔係好想食啊。係。魚仔餅，哇！呢個咁大檔菊花茶檔 pack 好晒喎，呢個，睇下，菊花茶嚟㗎。我初初都驚有啲懷疑，好香菊花茶味，唔掂。跟住咧，佢仲有啲
jelly 仔喺入邊咧，嗰啲碗啊，好好味啊！啲เข้าสู่ร่างกายได้เพียงแค่สัมผัสเท่านั้นเอง 清熱啊！呢個店，誒，佢呢個啦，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ลักษณะพันธุกรรมร่วมกัน 係有好多味嘅。สควิดเกม 69克，抵啊！咁靚個盒，仲有我。誒，原來都有少少檔仔賣嘢喎，少少啦，都 OK 嘅。哇！呢啲韓國嘢都有喎，鬆燉嘅檔都有。ยำวุ้นเส้น 哇！聽我見到佢呢啲มะนาว啊！ 好正嘅มะนาว 哇！啲檸檬咁鬼大粒，好正喎！咩嚟㗎？好想食啊！呢個酸酸咁樣。ยำวุ้นเส้น 哦，日本身啊，係啊。哎呀，酸飆飆咁咯，好正 เปรี้ยว 喎！ ๆเผ็ดๆราด ร้านต้องมารีวิวตั้งแต่ต้นแล้ว 哇，呢個咁乸型嘅， ติ๊กต็อกคนดูเป็นล้าน 啊， ไม่มีใครสั่งซื้อสักแก้วคือ80กินแก้วนะ 係啦， แก้วนี่ให้ความหวานแบบลงตัวนี่ตามด้วยโซดาแรงดันสู 跟 ง 住整啲蘇打， นี่ครับต้องแบบมืออาชีพดิพอดีเป๊ะพอดีเอาตามด้วยเลมอน 再加啲 ตามด้วย 檸檬， คาราเมลคาราเมลนี่เป็นหัวน้ำผึ้งนะไม่ใช่หัวน้ำเชื่อม 好搞笑喎！ ครับหอมหวานยังก็ถูก 個蜜糖檸檬咧，真係真材實料㗎呀！嗱，呢位客人又忍唔住啦，忍唔住就要飲啦。你咩講？嗱，呢個就40，呢個就60，你飲邊個啊？ ๆไอ้ยี่ห้อตับปิดตี้ของ 哇！ เรา 你飲呢一個啊？ 有啲嘢 係呢個飲貴嘢㗎佢。 ใส่น้ำเปล่าใส่น้ำเปล่าไม่เอาโซดา 我唔要蘇打，我哋。哇！好正，你加 ใส่ 啲 มะ 檸 นาว 檬。 นี่ 誒，但係就冇嗰個 D 咯喎，啊，亦都有。跟住呢個係加嗰啲蜜糖落去咯。3 แก้วค่ะ เรียบร้อย แล้วดีนะเพิ่งจะนึกไหน40 60ครับ 好正啊！呢個勁搞笑，我覺得。 ชุ่มคอ 好似上穿梭機咁樣。 ชุ่มคอชื่นใจ 但係經佢個掣，呢個真係10萬級好味啊！呢個。好味哦，我真係未飲過咁好味嘅檸檬蜜糖啊！ ไข่ 好真實啊，全部係個感覺真係好正啊！真係好乸好飲，好乸好飲。 ชุ่มคอชื่นใจ 喂，可唔可以買走啊？一陣仲。你睇啲檸檬幾鬼新鮮，你睇下。 กระดูก ว้าว 嗱，佢呢啲就係檸檬汁，呢一啲就係蜜糖咁樣咯。มาดิ 我第一次飲嘅就呢一間都係 ไข่ 我。 ไข่คงเอาไว้ 第一次見過呢一個，係啊，好多人買啊，個個都好中意飲啊呢個間。嗱，認真，我覺得佢咧60匹係超級抵啊！呢一杯嘢飲係完全真材實料啊，唔飲真係唔好食啊！呢一杯，講真啊，成個依個市集咧一定要飲呢一杯嘢啊！好，希望大家咧中意我哋今日嘅介紹啦。喂，唔係，我而家因為真係好熱咧，同埋有少少唔係好舒服，所以要趕快收工，唔係用收工嘅。買咁多嘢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哋突然間係啊，頭先今日咧就喺唐人街嗰邊食咗嗰個咖喱飯之後咧，係啦，就突然間諗一諗啊，你嚟睇下好啦。我點知又發現咗呢一個夜市啦咁樣。係啦，喂！但係呢一個夜市咧，再講多一次咧，就係由今日咧就至到29號嘅，好可惜啊！咁佢就係話咧，由晏晝嘅12點就至到夜晚嘅9點10點咁樣咯，係啦，即係唔好咁悶咯，唔好咁悶水咯，7、8點嚟到都 OK 嘅咁樣。係啦，咁但係呢一個 Squid Game Season 3嘅宣傳活動咧係至到幾時咧？好似由28號至到6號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大家就其實可以睇翻嗰個描述咧，我就會寫翻晒俾你睇嘅喺嗰度。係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留意描述嗰度咧，咁咧我就可以寫翻，你哋就可以睇得清楚啲。好，喂，下次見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คลิปกดไลค์กดแชร์กด Subscribe เป็นกำลังใจให้หนอเก๋ด้วยนะครับเป็นกำลังใจให้หนอเต๋ด้วยนะครับกำลังใจให้กูไหลให้กำลังใจโอ
好啦下次再見拜拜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กดไลค์คอมเมนต์喂，like comment 啊，真係最緊要呢幾樣嘢啊係，share 俾你啲 friend 咯，同埋係咪啊？好，拜係拜拜多謝大家。喂，阿爹，點解呢度咁長嘅，咁幼嘅？係咪啊？佢話咩係啊？呢個 full 名嗰個 Bangkok 嗰個กรุงเทพมหานครวะ泰國嘅全名啊？係啊 Bangkok 點樣讀啊？你講一次啊！กรุงเทพมหานครอมรรัตนโกสินทร์มหินทราอยุธยามหาดิลกพบนพรัตน์ราชธานีบุรีลมอุดมราชนิเวศมหาสถานอมรพิมานอวตารสติสักกคติยะวิษณุกรรมสิทธิ์ สาธุ กรุงเทพมหานครอมรรัตนโกสินทร์มหินทราอยุธยามหาดิลก如果真係行得嘅人呢，就喺呢個三約站 BL 嘅32號出口出，咁呢就應該係行嗰邊嘅。但係頭先我哋唔係，頭先我哋搭 MV， 我哋都未教大家搭 MV， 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要走啦。